1號，各位大家好，我係蕭月神。今日我要嚟係開箱我哋嘅 NOS 嘅最終 Kamen Rider NOS 陀夢境膠囊。好嘅，首先就係我哋要聽下佢嘅開機先啦。呢一個開機掣橙色嗰個，同之前 NOS 嘅一樣，我好中意。跟住就係我而家轉咧係唔會有任何之前嘅嗰一種因為我冇撳呢個撳咗呢個，噔噔噔噔咁再撳多一次咧就會鬆嘅。佢咧就同嗰個開一樣啦，佢咧就同我哋擺入去之後，呢一個係鬆咗，所以佢就會轉，即係一個係陀螺嘅 lock， 一個係 off 咁樣。跟住啦，就係我哋 lock 翻嚟先啦，就係唔會有聽唔聽到？就係冇嗰一種，因為冇咁呢個啊。呢一個咧就係嗰一個夢境膠囊嘅音效來源。一共有5聲，好嘅，我哋首先組合咗佢嚟聽下先啦。要喺邊扭邊先撳啊，咁樣先至會有嗰一種空感 feel 嘅。好嘅，嚟多次，少少補充定嚟啊嘛，啱失敗少少。冇錯，你乜都冇睇到，啱就係拆開佢啫。好嘅，而我哋 NOS 夢境膠囊嘅呢一個嘢就勁啦，佢只係一個蓋嚟啫，冇任何嘅功能。好嘅，咁跟住嚟就係要將呢一個安喺上面先。安喺上面先。等一個 set。咁睇完啱啱嗰個聽先嗰個畫面，咁我覺得有幾樣嘢要評嘅，要讚有讚有評，就係佢旋轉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好靚，好似一個黑洞咁樣旋，咁亦都係配合翻劇中嗰個變身嗰個特效啦，嗰個 CG， 但係就係旋轉個聲超級無敵大聲啊，搞到所以呢個都係好多人會評嘅地方，所以就聽唔到個 NOS 你等你都 shut 到咁樣嗰一個嘅音效。好嘅，咁跟住嚟就係要睇佢嘅必殺技。好嘅，必殺技都係咁簡單，係撳呢個音效，個音效唔似以前嘅派生一樣，呢個係有一股偉大嘅風味嚟啦。好嘅，咁呢個時候大家都可能好奇啦，單刷一個可能會點呢？就係揀有音效嗰個啦。好嘅，首先就係多個就係冇咩特別，同原來嘅差唔多，即係話呢一個就係一個
殼嚟嘅啫。好嘅，咁可能呢個時候啦，大家就會話咁湊我哋嘅質字，咁大家又會點咧？所以特登拎咗過嚟。得，都係仆街唔得，仆街。有好嘅，事實證明咧，就係可以插入，但係唔會觸發到任何嘅音效，即係會 Mr. Melon，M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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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elon，即係唔會變到新啦。嚇咁嘅喎，咁即係話，而且佢插入嘅時候都係同我哋用呢啲嘅普通 NOS 用嘅交流係冇咩分別嘅，所以大家都係唔好會有呢個幻想就係會有特別嘅音效插喺，即係話插喺我哋嘅 Seed 嗰把劍嗰度。Seed 嗰把劍我哋都未有啊，所以都唔好有任何嘅幻想啦。如果砌 Seed 嗰把劍嗰度有唔同嘅音效，請大家同我講下。唔好意思，啱證實咗係可以觸發，但係即係會同普通嘅夢境同 NOS 用嘅係插入音係一樣嘅。咁係點樣觸發？我而家試一次俾你睇啦。首先就係插去啦，跟住就係要拎我哋嘅呢一個唔係咁簡單嘅殼嚟嘅，大家誤會咗佢，就係要lock 觸發到，原來佢係咪普通嘅殼嚟㗎啦？好嘢，你好嘢！好嘢，呢嚿嘢好嘢，好嘢呢嚿嘢。好嘅，咁今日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下次大家有啲咩想睇嘅都可以留言同我講。好，咁我哋下條片開箱啲乜嘢好咧？一度交流。